喺做呢一首歌有冇啲咩特別難忘嘅事情？我覺得係有嘅，因為呢一首歌比較有節奏感啦，同埋個感覺可能要 chill 啲啦。咁但係通常大家可能印象之中入錄音室一定係企住喺度唱，又或者係就算企可能都喺度摁下咁樣。但係今次 Edward 佢有一個新嘅諗法，佢好似都係話佢自己係第一次做，就係我哋喺地下度坐喺地下度錄呢一首歌。咁然後嗰支咪呢亦都好貴啦，咁所以我錄嘅時候，亦都係有一種百感交集嘅心情，即係坐喺度好 chill，然之後想點唱就點唱，但係同時亦都哎呀個咪好貴啊！佢話呢隻咪係一部二手車嘅價錢嘅咪，係 Sony 嘅，係啦，然後呢係冇得再買翻嘅。之後我心諗你唔好講俾我聽啊！你講俾我聽我就，但係個感覺都係好記憶猶新，即係我相信大家可能有睇我社交網站嘅 story 就會知道嗰個情況係點樣。咁所以其實嗰次都係我第一次咁樣用咁嘅形式去錄音，係啦，同埋我哋都係錄咗2次左右，即係2日左右係，然後就已經完成咗呢個錄音。但我話有冇機會再錄多次啊？但係即係大家覺得即係比較滿意呢一首歌曲，同埋可能都滿意個表達，咁所以到最尾成品都希望大家會中意。今次拍 MV 有冇一啲難忘嘅事情？我覺得有嘅。一開頭我哋出發之前仲係好緊張，因為已經要 check 定今日嘅天氣。咁然之後呢，覺得非常之幸運嘅係今日冇落雨。等陣唔好落雨，因為而家烏雲密布。咁但係好彩我哋拍完室外嘅場合啦，咁就好驚佢會落雨，但係好彩係冇落雨嘅。咁同埋今日都有啲好難忘嘅事情，就係同動物一齊拍 MV 啦。咁首先 MV 嘅導演呢，佢就同我講，佢話其實我有一啲諗法嘅，但係呢唔知即係做唔做好。結果呢，我一見到你個 WhatsApp 頭像呢，我就決定不如真係用啦。因為呢，佢本身聽完首歌就諗到一啲畫面啦，諗完一啲畫面亦都有聯想到一啲動物，就係有羊係啦。咁然後因為我 WhatsApp 頭像係羊嚟嘅，之後佢就話咁不如我哋真係用羊啦咁樣，係啦，然後去到後尾又加咗一啲雞仔，咁我就覺得我係一個好中意小動物嘅人，咁所以呢，一見到即係今日現場見到佢哋嘅時候，要影相呢，可能要影一啲冇乜表情嘅相嘅時候呢，我係壓唔到我個嘴角落嚟，因為佢哋真係太得意，同埋其實有一個好巧合嘅地方就係點解我用羊嘅頭像，純粹係因為我係白羊座。係，但係雖然羊駝係羊駝，但係算啦，都當佢係羊嘅感覺。係咁，同埋又係我嘅生肖又係屬雞啦，咁所以今日又有雞仔，咁所以我覺得整體嘅事情都好得意咯。我嘅生肖同我嘅星座都喺晒度。